我係醒目仔，今日我就會同大家參觀我披薩工廠嘅披薩工廠大亨嗰個店家工廠啦。之前你有冇睇過餐廳大亨2呢？嗰個片呢？呢一個遊戲創作者同餐廳大亨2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動畫呢，就係一個外賣仔遲咗，跟住要快啲揸電單車去佢個工廠。有人嚟睇我工廠啦！我呢一個工廠叫Pizza Man 啊！一入到去呢，就見到啲喺郊外食嘢嘅凳啦。你哋平時去山上面食嘢都會見到啲台一樣嘅。仲有呢啲係嗰啲燈啊！仲有呢度係啲餐牌啦。我哋有 cheese pizza 啦、蘑菇 pizza 啦、牛丸 pizza 啦、粟米 pizza 啦、香腸 pizza 啦、洋葱 pizza 啦、火腿 pizza。仲有呢度香腸 pizza 重複咗嘅同隔離。呢度係我哋嘅廚師，同埋呢度係服務員。呢度呢就係啲卡位同埋吧台咯。同埋呢，仲未講完啊！呢一層呢度就係啲雜物房啦。我冇擺啲嘢喺雜物房嘅。仲有呢度係廁所啦，有洗手盆啦，仲有嗰啲仲有廁格啊。呢度有車庫啦，呢度有嗰啲油啦，同埋一個電單車咯。咁我哋嚟到上面啦，呢度係卡位啦，呢度有嗰啲普通凳啦，仲有呢啲我唔識坐咩嘅。仲有呢度係 office 啦，佢話呢度係採取工作人員表啊。仲有呢度係嗰啲朱古力噴泉啦。我去自助餐嗰時都會咧，將啲棉花糖咧就係淋喺呢啲朱古力噴泉嗰度嘅，所以我好中意食朱古力噴泉嘅。呢個係廚師咧，我示範一次，如果我哋拎多咗披薩，咁點？如果我哋拎多咗披薩，就可以抌去垃圾桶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生產工廠啦，我哋係自製嘅嗰啲披薩。呢度係研究書台啦，我有披薩藍圖咧，仲有科幻藍圖。我中意披薩多啲，所以我唔會用科幻嘅。仲有呢度係咧嗰個機械人啊，呢個啊，你睇下佢咁喐就知係機械人啦。佢監住生產嗰個嘢噶，生產過程噶。仲有依家係佢間屋仔嚟嘅。嗰個男仔都仲未走喎，喺度睇緊喎。仲有咧，我哋依間工廠加店加披薩店係3.7星。有冇留意我哋上集唔係之前嗰集啦？之前嗰集餐廳大亨2記唔記得我幾多星啊？我哋片完咗之後就會講俾你聽。我哋回答翻佢先，佢話想要香腸披薩，送去房屋局啊！香腸披薩，佢哋揸電單車去，揸唔到㗎，揸到喎又。佢頭先冇顯示駕駛嗰個掣俾我睇啊。開門，去6號房啊，6號屋啊。人哋間餐廳得1層啊，加工廠我有2層啊，好叻！你哋覺得巴唔巴閉啊？我哋將披薩俾佢，thanks， 揸返去工廠先。揸返去工廠啦，我哋。上次餐廳大亨都有呢一個電單車嘅，
就係送餐俾人哋咯。你冇留意啊？如果你有留意我揸嘅呢嗰個特別版啊，如果你哋有留意嘅話呢，都可以喺留言區話俾我知啊。如果你哋冇睇嘅話，都可以睇返嘅。咁就今集嘅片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呢條片，仲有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啊！拜拜。